繼續教會嘅系列啊，講到呢個主題宣教運動同埋教會嘅建立啊，特別講到最後呢一段領導同埋策略。今日我哋繼續睇離開咗《使徒行傳》啊，上禮拜如果大家記得提多書，今日睇加拉太書，然之後我哋要翻去《使徒行傳》嘅經文。呢一段經文，剛才 Candy 同我哋讀出啦，我哋一陣間再睇下裏邊嘅帶俾我哋嘅意思。上一個禮拜提多書，我相信弟兄姊妹都有印象嘅，因為希望所以都唔係好耐啫一段提多點樣，保羅點樣教導提多。大家都知道提多係保羅嘅同工，上次我都講咗，特別提摩太同埋提多。提摩太前後書同埋提多書喺聖經裏邊被稱為教牧嘅書信，特別係保羅俾好多嘅教牧人員特別咧係教會嘅領袖點樣去睇下整個教會嘅建立。呢個喺初期教會嘅時候係好值得我哋今日嘅教會去好多嘅學習。所以提多書第一章第5至16節，我哋上次大概講咗同大家溫習少少特別係講到長老同埋監督嘅設立嘅。上禮拜同大家分享過，裏邊特別提咗一個名詞係毫無可指責，大家記得特別係有呢一個喺聖經裏邊講到呢一個無可指責，有邊個能夠無可指責呢？喺神嘅面前，我哋個個都係罪人，冇一個人可以叫做無可指責。甚至教會嘅領袖，好多時候我哋知道出問題嘅時候，教會嘅領袖一出親問題，影響好大。我哋都知道，可以講話神喺整個教會嘅當中，對呢一啲嘅領袖嘅要求係多啲嘅。好多時候我哋喺小組裏邊大家都傾下對牧師長老嘅要求。咁我哋要包括埋執事啦，每餐淨係叫牧師同埋長老。我哋嘅執事一樣有咁多嘅要求乜嘢叫做無可指責呢？其實喺神嘅面前我哋作為帶領教會嘅，應該有更多喺上帝面前嗰種嘅認罪悔改嘅時刻。上次特別同大家睇提多書呢一段聖經，講咗第一段點樣保羅叫提多設立無可指責嘅人係要教會有好多嘅事情佢哋要帶領。咁作為監督，上次我亦都同大家提過監督長老主教大家如果記得呢一啲咁嘅名詞牧者牧師教師等等裏邊嘅要求，點樣對自己嘅謙卑，對人嗰一種嘅愛，同埋對神嘅忠心好簡單，喺7至到9節裏邊同弟兄姊妹分享咗。跟住咧要提醒作為教導人嘅我哋要喺真道上邊咁咧好多人咧去唔係好明白欺哄人，講一啲唔正確嘅。所以作為一個教會嘅領袖，要點樣喺真道上教導人哋。然之後特別最後呢一段係講到防備一啲離棄真道嘅人，有一啲背逆嘅人，佢真係唔肯聽嘅我哋要小心，唔好俾佢影響到。呢一個係上禮拜同弟兄姊妹分享個經文。今日嘅聖經要睇下好簡單嘅，差唔多先7節嘅經文，係用真理同埋作為一個嘅牧養嘅。點樣？我將加拉太書第1章呢一簡單嘅幾節嚟去分段一下。保羅為着加拉太嘅教會嘅離棄真道，感覺到好嘆息。跟住佢對傳假福音嘅人係有好多嘅責備。最後呢一段，我哋點樣要宣講從基督嚟嘅啟示？藉住耶穌基督嘅啟示，我就試下用短幾節同大家去思想呢一段嘅聖經。呢一段聖經第6節開始，所以我哋睇翻第1至第5節好簡單。
其實亦都係加拉太書嘅起手。加拉太書嘅開始嘅時候，好簡單，就係保羅係寫信同埋一班眾弟兄寫信俾加拉太各個教會，跟住一啲祝福嘅説話，3至5節。所以呢一個書信嘅起頭係好正確嘅，去表達咗一個當時嘅函件嘅格式。邊個寫嘅？係保羅寫嘅，寫同邊個一齊寫俾邊個？寫俾加拉太嘅各教會。加拉太嘅各教會，然之後咧，跟住有祝福嘅説話。咁咧呢一啲喺當時嚟講係好普遍嘅一個函件嘅格式。咁呢一個亦都係加拉太書嘅整個嘅開始。今日我哋睇第6節嘅開始。加拉太喺邊度咧？大家我圈咗佢出嚟啦。大家會睇到加拉太唔係一個城市喎，係一個省嚟嘅喎，包括咗加拉太呢一度、呂西底、呂高尼、叫乜西底啊？死我睇唔到啫。比西底係呢度即係呢邊。呢邊睇清楚啲喎。比西底、呂高尼同埋加拉太。咁咧呢一個加拉太變成一個省嚟嘅喎，一個省有3區3個嘅地區。咁咧結果呢3個嘅地區就成個稱為加拉太啦。咁咧雖然咧比較複雜少少咧，其實南邊就有加拉太嘅。咁喺加拉太書嘅研究裏邊咧，出現咗一啲嘅問題，到底係北加拉太南加拉太，呢個唔同大家討論。不過俾你知道，加拉太唔係一個城市嚟嘅，唔係腓立比唔係安提阿唔係咁樣嘅城市，而係一個嘅省嚟嘅喎。喺羅馬嘅地區一個省就包括呢3區呢3個嘅地區，加拉太、呂高尼同埋比西底。咁樣又叫做加拉太。保羅寫信俾呢一個地方嘅各教會。咁咧我哋相信當時呢一個地方嘅各教會有相當唔少㗎啦。如果保羅咁樣去講出嚟，保羅去講呢一段説話乜嘢咧？我希奇你哋咁快就離開咗基督嘅恩召，你哋從別的福音。一開始你諗下，保羅一問候完之後，馬上開始為着呢一啲人，即係我奇怪你哋點解，真係一開始責備㗎咯噃，已經咧覺得，因為保羅知道加拉太書被稱為整個可以話將基督嘅福音係講得最清楚、好清楚嘅一個，佢冇羅馬書咁深奧。而加拉太係俾眾教會嘅人去睇到佢哋對福音嗰一種嘅態度，所以佢稀奇呢一個稀奇即係你諗下，一問候完之後即刻開炮啦！我好奇怪你哋咁快就離開咗基督嘅福音，去從別的福音。我哋相信喺呢一個嘅喺保羅當時面對嘅，當然係相當可以話困難。教會其實喺歷世歷代以來好多嘅爭論，的確教會唔係一個完美嘅地方。我哋翻嚟教會，大家好多時候我哋真係聽見教會裏邊出一啲嘅問題一啲無論係人事、教義等等嘅爭論，從初期教會一路到今日都好似冇停過。所以我哋當睇下保羅嗰一種嘅心志佢為咗基督嘅教會心裏邊好焦急，所以寫信一問候完之後，馬上開始，我真係好奇怪你哋竟然離開咗基督嘅福音。呢一段嘅即係冇乜客氣我哋知道，但係作為保羅，佢為咗福音嘅緣故，一啲都唔會妥協。的確好多時候喺福音嘅事情上邊，今日咁多嘅爭論雖然喺
我哋稱為後現代嘅時期啊，呢一個叫做好多嘅，特別喺神學喺信仰上邊有好多嘅爭拗喎。但係保羅喺寫信俾使徒嘅時候，俾提多俾加拉太嘅教會好清楚肯定我哋嘅福音，所以佢喺度一開始已經話：我好稀奇你哋咁快離開咗福音。提摩太前書裏邊，大家記得聖靈明説，後來嘅時候必有人離棄真道，聽從那引誘人的邪靈和鬼魔的道理，因為説謊之人要假冒這等人嘅良心，如同被熱鐵烙慣了一般。原來喺後來嘅時期，哇！你話喺聖經寫嘅後來，咁係幾時呢？咁係幾時？聖經嘅開始至後邊嘅都係後來啦。有人用好多嘅機會要用可以話離棄真道，引誘人嘅邪靈同埋鬼魔嘅道理。的確牧養咗幾十年啦嚇，我每次提到就嚟都成50年，喺接觸嘅教會，無論喺台灣嘅教會、香港嘅教會，嚟到美國嘅教會，好多時候聽到好多一路大家都知道，一路都接觸住係教會裏邊嘅事啦。無論透過任何電視，無論透過新聞、透過書本等等呢啲媒介，好多時候真係睇住教會，亦都聽到接觸咁多嘅教會裏邊，教會有啲時候真係為着一啲唔同嘅經歷、唔同嘅信仰，好多時候真係我哋話咧，真係好似鬼魔嘅引誘離棄一樣。我家姐喺度分享緊啊，我又唔能夠叫做鬼魔嘅。有一次嘅聚會，我唔知謝醫生有冇嚟啊？聽嗰個從 New York 請嚟嘅牧師，你個次可能唔喺度。我喺執事會分享過，佢要加入教會嘅人，個個都要跑完馬拉松嘅。咁咧，佢自己每一個禮拜跑2次馬拉松。你知馬拉松全馬係23里幾噶嘛，好犀利噶嘛。23米喺度走到落去機場，落去機場好似26米度，好似喺呢度喎，喺我屋企，唔係你屋企喎。你屋企去到10米8米嘅啫，係嘛？20幾米咁咧，咁佢即刻立開件衫俾我睇喎。哇！啲腹肌真係，佢話你嚟摸都唔怕㗎。佢話哇，咁咧佢話佢教會加入嘅人咧，就個個都要跑馬拉松嘅。咁佢話我教會裏邊嘅代禱事項冇人有病。哇！我聽到真係又幾好玩喎。哇！我哋又試下，唔使為呢個有病祈禱歌。咁我話哇，係咁搞法啊！咁你教會，佢話我講道講2個鐘頭嘅，個個都要坐喺度聽嘅。咁我最後問你教會有幾人啊？10零人啦。咁嗰10幾個個個都係跑馬拉松精英嚟㗎啦，梗係個個都要跑馬拉松。咁我諗下呢個算唔算邪門咧？咁又佢有冇聽過佢講道啊？我又唔能夠話佢邪嘅，係咪啊？不過用咁嘅方法得唔得咧？咁佢又冇錯，冇違背聖經啊，係嘛？你即係你咪要注意，即係叫佢注意大家身體嘅健康啦。當然佢嘅主要係有啲時候我諗下呢啲已經係我哋聽好多呢啲古古怪怪嘅，一陣間飲雙氧水唔使睇病啊，飲雙氧水就得㗎，嗰啲你都聽過啦。哇！我哋睇下喺末世乜嘢嘅情況，乜嘢嘅講話都有機會出現。所以保羅喺度講到就係話，嗰啲人喺度攪擾你哋，將福音更改咗啫，改咗你哋嘅。其實佢哋搞你哋係更改咗福音。好啦，我哋喺個時候乜嘢叫做福音啊？如果我問你哋，要你哋自己回答出嚟。今日如果有人嚟到你面前問你乜嘢係福音，
你點樣答佢？你可唔可以用好簡單嘅説話回答佢？我哋大家都知道沙灘經常有機會擺攤，咁我哋喺度擺多攤嘅時候，無論係 CBS 啊，無論就嚟下個月春節啊，3月係嘛？春節啊，咁我哋都機會傳福音噶嘛，係咪啊？除咗個攤位裏邊有啲嘢之外，咁咧我咁多年都參與啦，係一陣間即係謝醫生再解釋多啲啦嚇。咁咧喺參與嘅當中，好多機會就喺街度同人講福音噶嘛。我哋個教去學翻嚟就係個人報道差唔多嗰個機會。如果喺擺咗攤位，你整氣球又好，你走去量血壓又好，個教會都好。除此之外，我哋都希望傳福音啊，攞住單張去同人講嘛。我希望你哋都試下，你好覺得好尷尬啊，咁點講啊？咁人哋教下你，咁你就識㗎啦。真係你自己你話要好厚面皮喎，唔使好厚面皮嘅，同人哋講下，即係阿婆你好嘛，咁講兩句咁攞住張單張咪同佢講下，無論你講幾多顏色好，珠鏈又好，乜嘢你好多方法。福音係乜嘢？你點樣人哋問你福音係乜嘢？咁你話個個我都識啦，我個個都識呢一段啦。你如果你唔好話俾我聽，你冇聽過啊？你唔好話咩約翰福音3章16節你都噏唔出啊嚇！你快啲，你從來未背得出嘅話，你點都要背咗出嚟。嗱，好簡單嘅一個福音啫嘛神將獨生子賜俾我哋，因着愛咁咧叫信佢嘅不至滅亡，反得永生，係咪啊？你瞌埋眼都要背咗出嚟㗎啦呢一段。咁除咗之外，我哋仲能夠講啲乜嘢咧？提摩太前書，基督耶穌降世為要拯救罪人。喺整個福音裏邊，我哋唔能夠離開罪㗎嘛，係嘛？你話約翰福音3章16節都冇講到嘅咁你如果將約翰福音3章16節再詮釋一啲、詳盡一啲，你一定要講到神嘅愛講到咧點解佢嘅愛需要佢嘅愛子耶穌基督為愛我哋而嚟到呢一度咧，嚟到世界。係因為人嘅罪啊嘛所以我哋對福音係乜嘢？如果你都掌握唔到嘅話，當人哋講乜嘢係福音，你完無可分辨。罪喺我哋整個人性裏邊，的確我哋相信係福音不可忽略嘅，好緊要一個。罪嘅工價係死啊嘛，羅馬書第6章。神嘅恩賜喺基督裏邊至係永生。嗱，呢啲咪係福音咯？即係如果你噏來噏去，連約翰福音3章16節都未噏得出嚟，我哋再睇下多幾段經文，我哋好多時真係唔知點講好。所以當你有機會喺人嘅面前去作一個福音嘅解釋，唔係真係咁難。唔好以為好複雜，唔好以為真係要講好多嘢。如果能夠將福音好簡單嘅去介紹俾人，呢個就係最正確嘅福音。人稱義唔係行律法，呢個可能加拉太教會當時面臨更大嘅問題啦。佢哋咧覺得信咗主、信咗耶穌都未夠，仲要有律法嘅，仲要有割禮嘅。大家都知道咧，呢一個問題喺初期教會相當困擾佢哋嘅。知道咧，為着割禮嘅問題為着猶太人嘅律法嘅問題佢哋有好多嘅爭辯，即係話信耶穌，淨係信耶穌得唔得咧？係咪一定要守盡晒律法咧？又明知守唔盡嘅話，於是咧結果出現咗要守律法就成為法利賽人啦。好多人都知道就假冒為善，咁又唔能夠唔守。所以保羅對加拉太嘅教會特別去提醒，冇人係因為行律法去稱義嘅，唔可能靠住，因為你係一個好人，你做咗好多好事，所以神就悅納。因為我哋每一個人真係喺神面前好多嘅虧欠，唯有信基督、相信耶穌基督嘅寶血，至可以叫做被稱為義。聖經裏邊好簡單嘅將福音，其實喺初期教會嘅時候，當保羅全個各地
喺幾次嘅旅行報道，無論去任何嘅地方，佢只係將福音好簡單嘅去介紹咗，講咗出嚟。咁啊，但係之後咧離開咗教會嘅建立咧，啲人開始加啲。嗱，其實到今日教會都係咁樣喎。你睇下好多嘅教會，佢本來原本嘅福音都係有喺度嘅。如果唔係，冇法子建立教會啦。但係教會建立咗之後，慢慢開始就加上咗好多人嘅意思落去啦，加上咗好多人嘅以為落去，就好似初期教會呢一班嘅猶太人，加上咗好多行律法嘅至可以稱義嘅事情上去。我哋要小心，對神嘅話冇法子，我哋唔應該加添減少。所以喺啟示錄聖經嘅結束嘅時候，對書上所講嘅説話唔能夠刪除，唔能夠寫喺呢個書上邊去減咗啲乜嘢。呢一個就係整個嘅福音嘅意義。好啦，我哋跟住睇下保羅去對傳假福音嘅人係乜嘢啦。無論是我們睇下是天上來嘅使者，若傳福音給你們，與我們所傳給你們的不同。點解保羅講句咁嘅説話？到底佢係乜嘢啊？無論係我哋或者天上嘅使者，同我哋傳俾你嘅唔同，咁你咪自己打嘴巴自己講咩啫？無論係我哋或者天上嘅使者，同我哋所傳俾你哋嘅唔同，真係咧有啲時候咧睇落去聖經裏邊，好似真係有啲時候唔係好明佢噏乜啦。你又話即係同你哋講嘅係唔同。你哋有天上嘅使者添，若傳福音與我哋所傳給你們的不同。保羅之前傳嘅福音與我們所傳給你們的，保羅喺建立教會嘅時候，將福音好清楚嘅已經講咗俾佢聽。保羅嘅意思即係話，如果我之後去講一啲，甚至我自己我哋代表咗保羅同埋使徒啦，就算係我哋，如果以後所講俾你聽嘅福音，同最開始嘅時候福音嘅根本係唔同，呢一個唔同即係之外 beside 之外嘅福音，如果係唔同，原來保羅自己都講到，萬一如果我哋甚至係天上嘅使者，天上嘅使者有解釋到底係天使定係魔鬼喎？大家都知道魔鬼都係使者嚟嘛所以咧有人即係去喺解釋呢兩個字咧，到底我哋咁好明顯係保羅或者使徒或者一般嘅領袖講嘅，同埋天上嘅使者，包括魔鬼，或者如果傳福音同我哋最開始傳俾你哋嘅之外嘅嘢，就應當被咒詛。你諗下，好緊要喎！講嘅唔同，呢一個唔同呢一個字真係好多時候嗰個唔同未必一定完全唔同嘅喎。好多時候我哋聽好多嘅異端，大家都知道佢哋講嘅唔會完全唔同嘅。好多時候能夠迷惑我哋嘅係一啲好似係又實際又唔係嘅。你記唔記得蛇點樣引誘亞當夏娃？大家都記得呢一個罪嘅開始嘅時候，蛇對女人話：神豈是真說唔俾你哋食園裏邊所有嘅果子麼？神係咪真係咁講過㗎？咁如果你根本都唔知神嘅説話，咁啊，如果當時梗係冇咁嘅情況，可能所以夏娃就回答啦：園中嘅果子都可以食，唯有園中嗰棵樹上果子，神曾說你不可吃不可摸，免得你們死。蛇對女人話：你唔一定死㗎。你諗下呢啲説話聽起上嚟冇乜錯㗎噃。神係咪真係咁講過啊？係咪食所有嘅果子都唔得啊？咁女人即刻話唔係，都可以食，不過有啲唔得啫嘛。
有嗰棵樹唔得啫嘛。蛇跟住嘅引誘嘅説話，你唔一定嘅。你諗下，因為神知道吃嘅日子眼睛明亮，你哋如神知道善惡。你話咁唔好咩？但係緊要嘅分別嘅就係、你哋想好似神咁啊，你哋可以去到神咁嘅分別善惡，即係你哋能夠去到有神嘅能力啊。人嘅墮落，人嘅敗壞係想自己做神啊嘛，係嘛？咁多日子連日嘅係，哇！我哋好堅持自己，咪自己做神啦，自己變成神一樣啦。但係呢一個唔係福音。好多時候魔鬼撒旦用一啲嘅説話，好似唔啱，又好似啱。我相信呢一個係我哋今日要面對嘅問題。你記得我介紹過呢本書俾你睇啦，《Screwtape Letters》啊，幾廿年前睇過呢一本書 ，C.S. Lewis 啊，魯益斯嚇，《地獄來鴻》，我介紹過㗎啦。呢本書好得意嘅，薄薄嘅一本書，真係記得好簡單嘅話俾你聽。魔鬼唔會話俾你聽，你唔好做呢樣，唔好做嗰樣。其實裏邊有好多嘢嘅，我舉過一個例㗎啦。記唔記得有一個人話想去傳福音，咁呢個鬼仔喺側邊就覺得哇，佢要傳福音啊，唔掂啊，點樣可以攔咗佢唔去傳福音啊？於是快啲寫信俾個鬼王，鬼王於是覆返佢話：你唔好叫佢唔傳，佢話基督徒都要傳福音嘅，不過你話俾佢聽，慢慢地啦，唔好咁急啊！啊，真係，我相信。呢一個就係我哋嘅軟肋啊，係咪啊？我哋如果人哋叫你唔好傳福音，如果我喺度講，咁你梗係覺得話基督徒點會唔傳福音㗎？應該傳㗎嘛。但係個鬼王教鬼仔，你去話俾嗰個人聽，傳，不過唔好而家咁急，慢慢嚟。大家都知道，慢慢嚟消耗咗我哋嗰種嘅熱誠。好多嘢就慢慢失去。今日我哋好多時候都係慢慢嚟，因為想諗住慢慢嚟，有啲嘢慢慢做，有啲嘢唔使咁急。我相信福音好多時候被扭曲，唔係因為一定係完全唔一樣嘅。所以保羅俾提摩太嘅書信，你要保守所託付你嘅，躲避世俗嘅虛談。同那敵真道似是而非嘅學問，好大隻字嘅，俾你睇下，似是而非嘅學問。跟住保羅去睇下，佢哋應當被咒詛，用一個好重嘅字喎。一個被咒詛，你諗下點樣被咒詛？你喺聖經裏邊講到被咒詛嘅時候係乜嘢？呢個咒詛當然你話，我哋唔應該咒詛人啊。但係保羅喺度為着福音嘅緣故，佢講出咁重嘅説話。因為好多生命嘅意義同埋價值，如果唔弄清楚嘅話，點解耶穌要好似咒詛無花果樹？大家都記得啊，耶穌喺耶路撒冷最後嗰個禮拜，大家記得嗰段説話。當然耶穌冇咒詛，冇用咒詛呢一個字，但係耶穌講得好重喎。從此冇人再食你嘅果子啊，記唔記得啊？嗰一段嘅説話喎。所以第二日當門徒行過嘅時候，見到哇，點解呢棵樹冇晒啦？啲已經枯萎咗啦，因為你尋日嘅咒詛。原來睇重嘅生命係睇下，如果令到一個人跌倒離開。保羅喺度講到啊，佢哋應該被咒詛，用得好緊要嘅。聖經裏邊去提到呢一個字，行律法嘅，你睇下加拉太書第3章係被咒詛，以行律法為本嘅。剛才我提過加拉太教會，可能好多猶太人喺度諗住，信耶穌未夠，你唔做守盡咁多嘅律法唔得。所以保羅寫俾加拉太經常因為係咁樣提過，冇錯。申命記27章裏邊，唔照律法一切所行嘅就係被咒詛，喺當時嚟講。但係喺律法
剛剛成立嘅時候，上帝俾呢一啲嘅猶太呢啲以色列人，佢哋好着緊佢哋嘅開始要建立對神嘅信靠。所以當佢藉住摩西將律法定落嚟嘅時候，佢會講到，如果唔跟住去行，你會被咒詛。但係嚟到耶穌基督成為我哋嘅救贖之後，好清楚嘅，保羅解釋咗，如果一個人靠住律法喺神面前稱義係明顯嘅，但係因為經上記着說呢啲人唔得嘅，做唔到嘅，所以義人必因信得生。其實呢一句説話我都解釋過，義人必因信得生，我做咗義人啊，仲使乜嘢信啊？呢句説話嘅原意就係人必因信被稱為義而得生。記住啊，人必因信被稱為義而得生，唔係你係已經係義人啊！我哋因為信主被稱為義而得到生命，呢一句嘅解釋。所以我希望你哋以後義人必因信得生，唔好諗住我都係做得唔錯，都係義人啊，唔使信乜嘢，好緊要啊！最後呢一段，保羅話：我而家要得人嘅心啊，定係得神嘅心啊？我係討人嘅喜歡啊，定係討神嘅喜歡啊？如果我淨係討人嘅喜歡，我就唔係基督嘅僕人啊！基督嘅僕人，大家我都試圖解釋過，僕人就係奴僕或者奴隸。當時嚟講，呢一個奴隸係完全屬於個主人，唔同今日你香港揾個阿姐嚟做嘢啊！你唔好當人奴隸咁使啊！你真係你咁樣啊！如果喺香港啲姐姐我哋喺香港好多年啦，我哋屋企都有姐姐幫手嘅有啲姐姐我哋到今日都有聯絡嘅咁咧，特別係湊大我仔嘅姐姐我哋今日每年聖誕節咧，我哋都會寄啲嘢俾佢，仲有覺得都有好好嘅聯絡嘅關係。喺當時嚟講冇聲出嘅，大家都知道呢啲係奴隸嚟嘅但係保羅卻係好清楚知道，如果我哋係屬於基督嘅，我哋嘅僕人，基督嘅奴隸，即係完全屬於基督啊！我哋應該點樣做呢？以弗所書，大家記得保羅講到作僕人嘅要懼怕戰兢，用誠實嘅心聽從你哋肉身嘅主人，好像聽從基督一樣。原來當時有奴僕信咗耶穌有奴隸，於是就將佢嘅主人，大家弟兄啊，你要我成日同你洗腳，你有冇搞錯啊？你幫我洗得唔得啊？大家弟兄一做咗奴隸變成咗弟兄之後，你係咪複雜咗啊？我聽過好多呢啲咁樣嘅古仔㗎啦，喺香港咁有啲弟兄姊妹都會講屋企嗰個菲傭佢信咗耶穌喎，咁點辦呢？咁喺度擔心，咁佢大家都係弟兄姊妹喎，咁我仲可唔可以叫佢煮飯咧？叫佢清潔咧？咁如果你快啲，我話你快啲讀呢段聖經俾佢聽啦。呢度你作僕人嘅要誠實心聽從你哋肉身嘅主人。咁佢嘅角色就係作為去 domestic helper 啊嘛。咁佢唔係 domestic slave 啊。咁你一方面你唔能夠當佢即係奴隸咁使，但係佢應該係幫忙係做呢個工作。佢應該嘅本分就係呢啲。緊要嘅就係唔係眼前嘅侍奉，討人喜歡，係要基督嘅僕人從心裏邊遵行神。我相信今日作為基督嘅僕人，唔單止作為教會嘅領袖，自己作為牧者，自己都會不斷嘅提醒：我要討人喜歡啊，定係討神喜歡？我相信呢一個嘅爭論，討神喜歡定係討人喜歡？討人喜歡有啲時候係性格嚟嘅咁上個禮拜
前個禮拜我都簡單嘅講咗幾句啦嚇。我同師母50年經過，咁真係好唔同嘅。好多時候討人嘅喜歡，好多時候你咁我係 social 啲嘅嚇，我咁啊見到人都會笑下嘅。咁但係有啲人就會嚴肅啲噶嘛，講道理噶嘛，冇錯噶。咁咧，但係真係特別作神嘅僕人，我應唔應該真係要討人嘅喜歡咧？咁你話我唔討神喜歡咩？咁又唔能夠咁講嘅。我淨係討人喜歡，見親你笑口噬噬嘅，咁啊討唔討你喜歡咧？你估？咁啊，你話多數都好啲嘅，係咪啊？我阿女嬸，我次次見親你都黑起塊面，你都唔中意啦，係咪啊？都係要笑下啦。咁啊，結果好啦，牧師唔開心嗰陣得唔得咧？咁啊，結果好多問題啦。你一唔開心咧，實有人走嚟問你今日做咩事？你又發生咗咩事？咁你同師母鬧交啊？我都聽過啲咁嘅嘢。哇！真係我都唔敢幾鬧成點啊！翻到禮拜堂都要笑口噬噬，咁要討人喜歡啊嘛。咁我又冇話唔討神喜歡噶噃。但係好多嘅事情，如果喺福音嘅事情上邊，你傳福音要討人喜歡，你有時唔容易做得到嘅喎。人哋同你爭論，一同你拗起上嚟，你就開始。如果你話兩下又把火嘅，咁咪好難討論啦。咁咧，我唔知你同人哋傳福音遭遇過乜嘢啊？我同人傳福音啊，差啲俾人打嘅喎。我真係我仲記得㗎，喺大學嘅時候同個同學喺度講福音，真係講下越講，佢話你再講我打你啊！嗱，咁你仲敢講咩？咁點講啊？但係我哋嘅人生係不斷討人喜歡，但係討唔討到神喜歡呢？我相信呢一個係我哋生命一個好大嘅學習。保羅覺得佢作為一個神嘅僕人，你哋受咗教訓，應該可以點樣討神嘅喜悅，照你而家所行更加勉勵。我希望我哋喺服侍神嘅事情上邊，真係能夠不斷嘅討神嘅喜悅。呢一個係作為基督嘅僕人嘅要求。的確，你只係得到人喜悅，得唔到神喜悅。我相信呢一個侍奉係虛假嘅。好多時候只會睇到表面可能成就，但係成就唔到神嘅功。到最後好多時候出於福音，保羅特別去講咗，傳嘅福音唔係出於人嘅意思，唔係從人嘅領受，人嘅意思會係神唔喜悅。大家記唔記得呢一個故仔啊？當耶穌話俾門徒聽，人子受好多嘅苦，要被棄絕、被殺，彼得點樣講俾佢聽啊？大家記得彼得好體貼人嘅意思啦。彼得對住老師喺度咁樣嘅講法，好明顯彼得話唔好制啊！點解你要去死啊？但係耶穌嘅責備，我哋個個都記得。撒旦退我後邊去吧！哇！你諗下，你話好唔抵啫？我係幫你噶嘛，諗住希望唔好想你上去耶路撒冷受死噶嘛。但係耶穌嘅責備，好多人覺得喂重啲喎。撒旦退我後邊去吧！真係將彼得睇到當然彼得唔係撒旦啦，但係彼得講嘅説話耶穌話呢一個係撒旦嘅意思嚟嘅喎，因為你唔體貼神喎。撒旦退我後邊去吧！呢句説話真係總之你幾時聽過啲咁重嘅説話？我聽過啦，一次開會同啲美國啲牧師開會，開完會個個有點心食。你知啲美國人嗰啲好多一見到啲 donut 嗰啲咩眼都大埋噶嘛，所有甜嘢蛋糕啲最高興噶嘛。哇！一個好大隻嘅牧師行過嚟望下，突然間佢講句撒旦退我後邊，哇！我真係連個 donut 都變成撒旦，真係都幾陰功喎。咁佢又係嘅喎，佢自己可能
咁對我嚟講啊，嘿，呢啲根本唔係撒旦，呢啲咁嘅嘢，因為早已經睇法就係，哇！但係你整碗雲吞麵喺度啊，咁嗰碗，但係雲吞麵唔會令到我咁差啫。Donut對佢嚟講咁甜嘅嘢，對佢嚟講真係唔係幾好。不如一間點心唔知係乜嘢喎？我一間撒旦去我後邊去拜。如果你有糖尿嘅話，你都冇制啊你。體貼神嘅意思係我哋今日作為神嘅僕人要做嘅事，我哋應該嘅，我哋知道係乜嘢，所以係我哋保羅最後解釋，我哋係要從耶穌基督得嚟嘅啟示，呢個就係我哋嘅福音。耶穌基督得嚟嘅啟示，當然你話，哎呀，我哋要等神，好似聖經裏邊求主耶穌呢個禱告喎。求主耶穌榮耀嘅父賜人智慧啟示嘅靈，俾我哋真知道佢。以弗所書第一章已經好清楚講咗，我哋真係不斷要求聖靈喺我哋嘅生命當中，求神俾我哋明白，我哋真係喺基督嘅裏邊，我哋得到呢一個唯一嘅福音。我好多次已經要你哋背呢一節經文，再背多次俾我聽。除他以外，別無拯救。因為在天下人間沒有賜下別的名，我們可以靠着得救。我哋再讀多次嚟，除他以外，別無拯救。因為在天下人間沒有賜下別的名，我們可以靠着得救。嗱，記住啊，我話咗好多次要你背咗呢節經文。所以今日好簡單嘅呢個信息，呢3點離棄保羅嘅嘆息，離棄真道嘅人，佢哋將福音更改咗。保羅點樣責備傳假福音嘅人？佢哋應該被咒詛。然之後，保羅肯定要傳講嘅係基督嘅啟示，只有咁樣至討神嘅喜悅。我哋低頭祈禱。天父，喺呢一個末世嘅時候，我哋話好多偏離正道嘅話語，好多令到我哋好多時會好 confused 嘅一啲嘅教訓或者道理，求主俾我哋能夠真係分辨，讓聖靈喺我哋當中，讓我哋能夠知道神你嘅福音，你差遣愛子耶穌基督，因為我哋嘅罪嘅緣故為我哋死，讓我哋信靠你，完全嘅真係領受喺你自己裏邊嘅恩典，天父幫助我哋。讓我哋明白，真係真正嘅福音係喺聖經當中所記載嘅，只有藉住你嘅名，我哋可以得救。幫助我哋喺呢個世代去分辨，我哋去學習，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